休息咗成個月啦。咁然之後，恒指其實就喺一個好窄嘅 range 嗰度都玩咗差唔多成個月㗎啦。咁呢度四格圖，咁睇咗日線圖先啦。咁就係右下角呢幅。咁呢度窄幅玩呢，就11月尾啦。咁樣其實呢個窄幅嘅 range 玩咗好耐㗎啦。咁上面有個阻力位嘅，亦都好接近呢個震盪嘅中軸啦。咁睇翻日線圖，其實呢度就係下面咁樣震下震下震咗上嚟，跟住呢度有個阻力位，阻力向上突破，跟住踩一踩向上頂一頂。咁頂完之後呢，就呢度有個明顯啲嘅下跌動能啦，咁就向下車落嚟啦。跟住又震住上咁樣。咁其實做咗一個收窄嘅橫行喺度嘅。咁然之後呢，之後嗰個月都好悶啦，大家都咁就炒其他嘢啦。恒指就炒得少啲啦，全部都係做即市啦。咁見到啱啱就係1月2號星期五，咁呢日我休息啦。咁有一個好明顯嘅突破喺度，咁見到一支大陽燭向上嘅。咁呢啲陽燭就需要參考啦。咁呢度睇翻啦，4小時圖啦。咁其實前面呢堆嘢都係呢度震落嚟咁樣，到咗呢邊譬如位咁樣踩一踩有反應咁樣啦。呢度又踩一踩咁樣啦。咁但係打斜嘅阻力支持阻力線就攞嚟睇就算啦，唔會攞嚟入市啦，係啦。即係學嗰個系統就係咁講嘅。咁所以我都唔會攞嚟用嘅。咁見到呢度就震，咁點解畫咗呢條阻力位喺度呢？咁其實呢度震咗一段時間嘅，咁都成2個禮拜啦。咁之後就見到有個明顯啲嘅力就向下車咗落嚟嘅，咁就係呢個位發動啦。咁呢度就震咗上嚟啦。咁所以知道其實都唔係一個下跌趨勢嘅，因為佢唔係呢啲位踩一踩跟住向下，咁佢又係踩翻呢個橫行中軸啦。咁所以都係仲係一個震盪局啦。咁但係撞一撞呢啲位嘅其實就可以向下沽嘅。咁到呢啲位就會收掣㗎啦，咁收錢啦。咁然之後就一直掂咗呢個位就慢慢震住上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見到都冇一啲洗 W 底啊、2B 啊嗰啲嘢出現嘅，咁 keep 住震。咁但係唔係一個落嘅樣咯，都係一個震盪。咁直至到呢度有個大嘅陽燭出現咗，咁之後夜期咧繼續升啦，係啦。咁睇翻左下角啦，1小時圖啦，咁可能呢度會再清晰啲。咁嗰日開市呢，其實就已經係 gap up 啦，跟住之後就一直向上升啦，有動能啦，咁亦都冇回調嘅機會啦。你見到其實15分鐘咁樣，如果操作嚟計啦，15分鐘，咁你見到其實係冇回嘅位㗎啦，係啦。咁即係你下面有倉嗰啲，你有夠心臟夠大留過夜嘅，咁就有機會喺呢啲位有啲貨喺手咯，係啦。咁又或者你去到呢啲底咁樣，但係呢啲我都冇做咯，冇操作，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嘅重點係睇翻上面26,900，跟住仲有呢一個位26,200呢個位。咁其實呢，你見到呢一下突破咗上嚟呢，就咁。如果你話佢係一個趨勢呢，就拉過618啦。咁但係佢又唔係一個好明顯嘅大趨勢啦，只係一個突破巴啦。咁我就唔會參考618呢個位嘅，咁我就會參考翻呢中軸啦，同埋之前呢啲頂頂底底呢個頂咁樣個阻力啦。咁而家個部署呢，其實呢嚟緊星期一開市，咁但係你知道美國又走去打委內瑞拉啦。咁究竟個市會點行啊？點發展啊？咁其實都係唔知嘅。咁睇翻30分鐘啦，咁其實都係喺尾盤嘅時候呢，都係繼續震住上啦。咁而家呢，我關注嘅焦點就會係呢個位26,200，跟住仲有呢個位。呢個位其實就係呢個成段震盪嘅中軸。我會喺呢2個位嗰度留意住有冇嘢操作，係啦。咁呢啲262嗰啲唔好阻住啦，係啦。呢啲
咁我會喺呢兩條線呢啲位啦，報一報有冇啲向上買升嘅嘢啦。咁但係睇呢，其實都係睇到26,900啦，係啦，睇到呢啲位咁就要收錢，因為始終都仲係一個震盪啊。咁震盪嘅做法呢，咁正常我都唔會喺中間呢啲位買嘅，但係因為有呢一段嘅大動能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會關注呢兩個位會唔會有啲回調，繼續買升嘅。咁呢度就守短啲嘅止蝕咯，可以係啦。咁呢度就睇一睇有冇得再領500點到咯，係啦。其實回到呢個位其實都差唔多有900點嘅利潤㗎啦，700點咯，其實都唔差嘅。即係有人話錯過咗開市第一日個大牛市咁樣，但係其實呢樣嘢唔係我哋做開嘅操作咯。我哋做開嘅操作都係穩陣啲，打後手保守。咁呢啲位你話撞入嚟買嘅話，其實用即市嘅方式入到咯。咁但係唔會預早喺下面呢個位買定咯，係啦，即係暫時未見到要下面呢個位買定嘅嘢啦。咁第一就係呢個平底其實冇洗到嘅。咁如果你話夜期有洗一洗呢個平底嘅，係啦，咁你見到好靚啊，呢度有個平底啦。咁如果佢要升嘅，咁佢洗完呢個嘅話，咁我當然呢個位有咁近下面嘅支持位，咁當然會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話開始升咗上去，咁樣中間呢啲位其實就唔追啦，係啦。咁做少一次啫，唔會輸錢啊嘛，係啦。2025年全年學到嘅嘢就係唔輸錢就係贏㗎啦，係啦。只要 focus 翻我要出手嘅位，每次出手都賺到錢，靚嘅 RR，咁就已經夠啦。咁係啦，休息咗一大輪啦，仲有其他資產要分析啦。咁但係就先講咗恒指先啦，係啦。咁到呢啲位會收掣啦，收錢啦。咁你話有冇機會突破嘅？咁如果你話突破上去會係點行嘅？好，咁睇翻呢啲啦。咁其實上面都係頂住㗎啦，有嘢擋㗎啦。咁你咪一關關咁睇咯，睇下會唔會打得穿上去咯，逐級望上去咯，係啦。咁但係個操作我都係當住一個橫行先咯，係啦。咁呢個係我嘅睇法啦。咁你有其他睇法可以歡迎 share 啦，留 comment 啦，大家互相交流啦。咁記住就係其實都係想講下技術嘅啫，又唔係俾任何投資建議嘅，係啦。唔該晒，拜拜。